Hello，大家好，搞到我就係 Jason 啊！今日帶大家嚟睇呢個係澳門一個特色單位，咁佢就係地下啦2251尺，另一個係900幾尺嗰個係花園嘅。我哋嘅呢間，我哋不如特別啲啦，由佢係地下呢個花園入嚟嘅，咁有個門啦，就係佢自己專有嘅呢個啦，就係嗰個係900幾尺嗰個係平台花園嘅，咁或多嘅位置啦都非常之好。呢個係一個市中心嚟嘅。入到嚟呢個位置啦，就自成一角，別有洞天，非常之寧靜嘅。如果你中意係喺豪宅區啦，揾一啲係咁大件啦，同埋係有一個大花園啦，咁呢個都係可以積極考慮嘅。正式嘅考啦，就係呢一個位置嚟嘅。入到嚟啦，佢一個類似門廳嘅位置，上邊就係啲房啦，咁下邊呢個啦就係嗰個起居室，呢個係嗰個係下飯廳嘅，一個特大一個 L 型啦，樓梯亦都係非常之高。咁呢個就喺一個市中心啦，係可以類似一個咁嘅地方，真係相當之罕有嘅。飯廳隔離有一個細細地嗰個係拋收碗，咁佢有一個嚟儲存室啦。咁呢個就係嗰個洗手間，都有窗嘅。我哋繼續睇翻佢嗰個係廚房嘅，喺呢個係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入到嚟呢個係有個類似中島啦、半中島咁樣。咁佢用嘅都係一啲最 top 嗰個係牌子，譬如10CL啦、Gaggenau啦，同埋係 Wolf 咁樣，嗱成組嘅 L 啦。咁呢邊就係去翻佢自己後邊嗰個係平台，即係佢平台啦，都花園啦都好大嘅，前後都有。咁隔離呢個啦係一個嘅浴室啦，咁另外就係一個係類似可以做姐姐房嘅。咁佢頭先留意啦，佢嗰個飯廳有一個類似咁嘅間隔，咁其實佢係可以係當兩個獨立，一個係姐姐房喎。上層有4房3套，先有呢個位置啦。係一個類似家庭廳嘅位置。咁雖然細啲啦，但係呢度都足夠可以放一啲譬如 sofa 咁樣咯。係睇翻嗰個4個房間先。呢個啦，第一間呢間就佢冇係浴室嘅，咁有浴室就係其餘嗰3間係第一個啦。入到嚟啦，就係嗰個係浴室、套房。咁呢邊套房啦，就係望緊頭先開頭嗰個係入嚟嗰個係平台花園嘅。另外2個套房，呢個望緊佢自己嗰個係內容。呢個應該係主人套房，入到嚟啦，呢個位置佢係成組啦，可以做一個衣櫃咁樣，咁有窗嘅。咁呢個就係佢自己嗰個係浴室。咁佢係呢個雙星拱啦，呢個係浴缸同埋企缸相處。咁呢個都係一啲豪華配備嚟嘅。呢個係純區啦，都好寬敞喎。嗰個方向咧，同樣都係望緊佢自己嗰個係內院嘅。個別嗰個客啦都話呢個單位好似個景好似冇乜喎咁樣，都係望緊自己樂園。咁呢個係冇錯嘅，因為佢嘅賣點啦就係佢個 size 夠大啦，同埋夠靜嘅。咁睇翻我哋譬如九龍塘何文田佢一啲嘅別墅啦，咁其實佢都係望緊佢自己樂園嘅，就唔會話有啲好壯闊嘅景啦。咁加上咧佢嗰個 size 咁大啦，咁寧靜，喺市中心同埋嗰個價錢啊，就非常之吸引。你話一個分層一個價錢啦，買咗啲咁嘅特色單位咧，真係相當之難得。咁我諗其他嘢係可以 compromise 嘅。大家興趣想上嚟睇就隨時歡迎嚟最新 check 下自己。